好 Phoebe 又翻到嚟究竟點估啦 Hello， 咁今日咧我哋就簡單啲嘅，只係講4隻英文字嘅啫，就係叫做 VWAP， 簡稱就係 VWAP 啦。咁一聽個名當然又係唔知咩嚟啦，背後又係有啲好複雜嘅數學嘅公式去計出嚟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唔係嚟學術科嘛，我哋嚟應用嘅。咁所以咧講到尾 VWAP 其實都係一條線嚟嘅啫。咁上集未講啦，一啲股票如果佢一路升緊嘅時候，慢慢有回調，會掂一掂啲 EMA， 咁咧佢就會成為一啲支持，咁就會彈翻上去噶嘛。咁如果 hold 唔住啦，跌穿咗條線啦，咁就會調翻轉，會成為乜嘢啊？阻力係啦，冇錯。咁其實 VWAP 咧都係異曲同工嘅，咁但係佢會多一重意義。嗰一重意義咧就係、通常一般 trader 咧就會當一條 VWAP 咧係一條強弱嘅分界線。嗱，俾一個圖你望下先啊。咁呢一個圖咧就係、你會見到咧有條藍色嘅線咧係特別出類拔萃，好似黑暗中嘅螢火蟲一樣嘅。呢一條就係 VWAP 啦。係咁佢其實背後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、一般 trader 都會將呢條線咧定為呢個強弱分界線嘅。即係難為正邪定分界嗰啲 friend 嚟嘅。佢就係會定義一隻股票究竟佢喺呢個 moment 佢係強啦定係比較弱嘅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因為佢係喺條 VWAP 下邊啊嘛。咁所以咧佢係比較弱勢嘅。而一開市冇耐嘅時候咧，佢曾經係強過嘅喎，因為佢喺條 VWAP 上邊咧行走咗一段時間嘅。咁所以咧可以睇到呢隻股票係由強勢咧慢慢開市冇耐就變咗弱勢啦。係啦，所以條公式就好簡單嘅啫，只要隻股票佢喺條 VWAP 上邊行走就強，咁跟住下邊行走就比較弱咯。即係話，如果隻股票係強嘅意思，即係話係升，弱就代表跌。唔一定嘅，即係當你想買一隻股票嘅時候，你就要考慮埋佢喺條 VWAP 上邊啦，定係下邊啦。如果佢喺條 VWAP 下邊，而你走去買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你係逆住個風嚟行啊。嗰個股票係弱，但係你買去升，咁咪比較難做咯。你賺錢嘅機會咪細咗咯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我譬如呢一個圖咧，都係見佢一開始喺條 VWAP 上邊嘅時候咧，你見我係 buy 嘅，即係綠色箭嘴係 buy 啊嘛。咁跟住紅色箭嘴係 sell 嘛，即係我 buy 完又 sell 下 sell 下 sell 下，咁跟住佢去到條 VWAP 附近，你又見到我又 buy，咁跟住佢又真係升翻上去，因為之前講佢掂一掂係有機會成為 support 噶嘛。咁所以點解咧？你buy 咗，跟住有時會 sell 幾下咁樣嘅？非常之好嘅問題，因為當你買咗譬如500股，咁你唔一定要下下都500，即係出入都500噶嘛。可以其實我會唔會可以買咗500，我喺度 sell 100 咁都得噶嘛。我呢個 software 咧，佢就唔理你係買賣幾多，總之你賣嘅動作你就有一個紅色箭嘴，買嘅動作就有一個綠色箭嘴咁樣咯。即係可能你買咗隻股票，你中途見佢升到咁上下，你又想賺袋翻啲落袋先，咁你就賣咁啲，跟住就睇下佢會唔會再升咁樣。冇錯啦，因為我賣嘅時候，我唔知隻股票會升到幾多噶嘛。咁如果佢依家36個7毫幾，最後升到上40蚊，咁我升咗5毫子咁樣已經賣晒隻股票啦，咁我咪咩咯？我咪好傷心咯。抌 spring 係啦，咁所以一般 day trade 咧都會分段去 take profit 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我好早段2019年嘅一個 day trade 嚟嘅，唔係好 mature 嘅。你見到係比較近嗰啲位咧去 take profit，咁其實唔係咁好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之後再教你點樣 profit taking 啊，或者點樣 cut loss 啊，呢啲就會之後再教咯。咁另一個 example 啊，好，咁下一個例子咧就係 ORCL Oracle 甲骨文呢隻股票啦。咁我見到佢頭嗰幾分鐘咧都比較弱勢，雖然佢係 bullish 嘅 candle， 但係你見到呢兩隻腳仔咁長咧係最差嗰隻 bullish candle， 加埋啦，咁佢又貼住條 VWAP 嘅，我都估計佢咧會 hold 唔住條 VWAP 噶啦。咁我就趁佢跌穿咗條 VWAP 嘅時候咧，我就 sell 呢隻股票。sorry， 我想問下，但係你本身都冇呢隻股票喺手，你點樣 sell 佢咧？冇錯，非常好嘅問題。呢個之前都應承咗你會教嘅，就係
當我冇個股票嘅時候，我乜都冇，我冇拎住 Oracle 呢個股票嘅時候，咁我又估佢會跌喎，咁我就可以做一個沽空嘅動作，即係 short 呢隻股票。咁跟住咧就趁佢低位嘅時候，我就去買翻，去回購翻，咁我就可以賺到中間嗰個差價咯。咁就為止 short 呢啲股票啦。等我諗下先，即係你喺高位賣隻股票，冇錯。跟住咧就佢跌到個價平咗之後，你又走去買翻佢，所以你用啲平咗嘅價錢去買翻隻股票翻嚟啦。冇錯。咁完 OK 成咗成個交易之後咧，我都係零嘅，我淨額都係零嘅。咁你聲稱嗰隻叫做沽空啦嚇，即係 short。係啦，你嗰個 short 咧，但係即係唔係太明啊？咁我啲錢由邊度嚟咧？即係譬如我本身冇嗰隻股票啦，咁我 short 佢，咁嗰啲錢係點樣喺邊度？我唔明喎呢樣嘢。嗱，其實真實嘅操作咧係有少少複雜嘅，因為背後其實你係同嗰個 broker 去借咗貨嚟沽空，咁跟住就大約你見到我呢度咧，就幾分鐘內咧就已經嗱臨還翻晒俾佢噶啦。咁所以嗰度咧，你沽空係冇成本嘅。咁但係都唔使諗到咁複雜，即係你知道呢個背後係個實際操作。咁但係你對於呢個 day trade 嚟講，你只需要撳一個掣就代表 sell 噶啦。而你嗰個 sell 嗰個動作，如果你有股票，咁你咪將佢手上嘅股票賣出去咯。咁如果你冇股票嘅時候，佢就自動幫你做一個 short 嘅動作。咁跟住你就盡快就還翻俾佢，咁就補翻條數，填翻個頭咯。簡單嚟講。咁如果我呢啲咁嘅零投資經驗嘅人聽落好似好恐怖，因為咧我 short 咗佢，我唔肯定係賺噶嘛。咁如果我最嬲尾我 short 咗佢，佢係升到嘭嘭聲，咁我咪要填翻啲錢出嚟咯。咁當然唔係每一個交易都會賺錢噶嘛。係，假設啦，如果我唔 short 佢，我齋買啲我估佢會升嘅股票，咁我來來去去我都係蝕咗我買佢升嗰嚿波本啫。唔係，講到尾咧，都係俾個差價。即係如果你買呢隻股票，你50蚊買，咁你49蚊放翻出嚟，咁你咪蝕1蚊咯。係。咁假設你買100股，你咪蝕咗100蚊咯。而沽空係一樣嘅咋，假設你50蚊去 short 佢，咁跟住嗰隻股票升到上51蚊，咁你諗住 cut loss 啦，咁你咪又係一樣蝕100蚊咯。係冇分別㗎，成個操作係一模一樣嘅咋，其實唔好俾個名嚇親。係咯，沽空個感覺好似好恐怖咁樣。個名嚟㗎咋，呢個第一冇成本嘅，或者就算有都係少到你基本上可以唔理喎，即係0.00幾咁樣啦，因為你借咁短嘅時間。咁第二就係喺操作上你都係撳個 sell 嗰個掣。係啦，佢會自動幫你處理背後嘅嘢，所以對於我哋 day trader 嚟講，你就係知道你睇佢跌嘅，你就撳個 sell 掣；你覺得隻股票會升嘅，你就撳個 buy 嗰個掣。咁一樣㗎咋。所以係冇分別。即係其實我買佢賣，我係估佢賣，唔係 sorry，即係話其實如果我 buy 同 sell 個風險基本上係冇乜大分別嘅。係冇大分別嘅。只不過沽空個感覺係聽落就恐怖啲咁解啫。只不過係新穎啲啫呢個 concept，咁所以你有少少嘅即係未聽過啊嘛。就有少少驚咗佢。以前成日都聽翻啲人咁樣噏，但唔知佢講乜啫。嗱，如果你永遠唔止蝕，無論你係買升咧或者買跌咧，你都有危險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再要講多少少就係一隻股票，佢假設啦，我依家呢隻 Oracle 嘅股票假設51蚊啦。咁你如果買佢嘅話，你係可以賺無限，佢可以升到1000萬、1億都得噶嘛。咁你賺係無限嘅。係咪？係。咁但係如果你沽空呢隻股票，你一路都唔止蝕咧，你係可以輸無限嘅。但可以最多去輸到0啫嘛，佢都唔係無限嘅喎。因為你沽空啊嘛，你51蚊去沽空，如果佢升到1000萬，咁你咪係1000萬減50咯。哦，係咪？我明你沽空啊，依家。係啦。咁如果假設我51蚊嗰個價位，我買佢升嘅話。你最多跌到0啫，係啦，我賺嘅係有機會係無限，但係跌就跌51蚊嘅啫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沽空喺呢一個層面上係有少少分別嘅，即係或者咁講，個風險係大少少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唔會等佢升到嘭嘭聲先至止蝕㗎啦，係。因為我哋有個止蝕嘅機制㗎嘛。當然你自己唔去止蝕就
冇辦法啦。咁但係等於你買股票，你都唔止蝕，你就算跌到零，你都好傷噶嘛。即係雖然最多咪跌到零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咁講，如果你會遵守止蝕咧，其實你買或者 short 咧，個風險其實係分別係絕對唔大。咁又點樣做止蝕咧？點樣做止蝕咧？咁啊當然係 advance 再教啦。係，冇錯啦。咁基本嘅 concept 其實你已經知道咗8899㗎啦。咁已經學咗8899㗎啦。基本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嚟緊就會介紹兩個比較簡單嘅 strategy，你就用啲咁嘅 concept 就 apply 落去嗰兩個 strategy 度，就嘗試自己可以試下 day trade 㗎啦。好。係啦，係 OK 咪好緊張咧？都 OK 啦。咁當然啦，嗰個 software 佢俾你 day trade 嗰個 software 咧係一啲模擬嘅戶口嚟嘅，咁所以你可以先係 feel 下自己玩下感受下先。嗯，好冇？好。 OK，咁遲啲再見啦。好，遲啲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